我係火白。可伯有咁大個露台嘅咩？嘅後花園。呢個係換咗房嘅後花園。誇張！呢個係我哋第二間房嘅後花園。跟住又會見翻老公啦。收聲。即係如果你覺得淡，大家好啊！今日第幾日啦？今日係第5日，我哋去邊啊？1、2、3一齊講，1、2、3，環球影城呀！媽咪好勁啊 ！Hello，我哋而家咧喺度等緊媽咪，等緊媽咪落嚟咧，我哋去環球影城。Hello，我哋咧今日啦，sorry，就嚟咗一個環球影城啦。跟住咧，記得上面咧有海洋館啦，有環球影城啦。跟住然之後咧，嗰邊咧就 casino 喎，嗰邊係啦。咁而家去咩啊？環球影城啊！係。嗰度有 casino 啦。又講翻差唔多嘅嘢嘅，媽咪喺後面，媽咪係墮後啦，而家已經。咁咧轉個彎咧，就見到咩啊？見到香蕉人啊！佢有呢個叫係啦 ，Minion Land 咧就係今年先開嘅。咁咧我哋而家咧咪人哋去個樂園10點開嘅。係啊！啲水噴出嚟好正啊！好啦，我入場啦。Yeah. Can I have one more? Sure, you can. Oh, actually, I'll give you another kind of sticker so you guys can share. Oh, but birthday happy. Help me write down your name over here. Okay. 一個生日嘅 sticker 啦，有個 birthday 嘅，跟住又有咧有節嘅爆谷啦，嗱爆谷車可以喺度換咯。媽咪有免費㗎。係啊。幾時？係啊。排隊影相啊！係啊，影唔影啊？影就排咯。喺嗰度帶你哋咧，首先第一個去咧，就去一個香蕉人園，因為 Milo Land 咧係今年先開嘅，咁我就帶媽咪去 Milo Land，come，媽咪 come。到你，幫手啊！嚟啦！又係我大叔。媽咪話想玩呢隻啊！哇，會唔會暈㗎？會啊，但係媽咪要玩就陪佢玩啦。你影一影啦，而家影呢個波啊！驚㗎喎！影咗呢個波先啦。好驚啊！唔係遊行啦，行啦你。我哋而家咧就去 Souvenir Shop 過下冷河先。哇！咁但係咧入嚟最緊要係咩咧？要探一個朋友嘅，就係。Milo 係咪咪啊？呢個唔係 Milo 喎，呢個係 Mino， 唔係呢個係 Minion 啊！我好中意啊，好得意啊！
似咧美國街嘅物體啦。你睇媽咪 ，Hi 媽咪，演 video。Hello， 我哋而家去食嘢。媽咪話見到間 steak house。Try the steak house， 即係啲風景幾靚。係啊，咁咧而家咧嗱聲醫飽個肚咧，我哋就去係啦，冇聽冇，我哋就去玩啊！第5街都有啊！喂，終於輪到我啦咩？好耐冇見到我咧，各位觀眾，呢度就係美國街啦。啊，我唔得閒啊，你自己慢慢拍咯。老公驚唔驚㗎？老公問我喎，係咪好驚㗎？如果好驚，可以出邊等我喎。好驚㗎！轉頭都好犀利㗎，你嗌我啊 ？Yes， 老公。Yes。依家喺邊度啊？究竟？邊度嚟啊？好驚啊！好驚啊！死火啊！我哋咪迷失咗路啊！快啲！走啊！到咗啦！呢度係神秘嘅埃及古墓。係啦。我哋而家探險。係拉爾。探險。恐怖。乜事？Turned into mania. Months ago, my chief scientist. 我哋而家咧就玩一個天幕飛行，要高啲啊，高啲，係啦，咁跟住咧就等20分鐘佢話，咁我哋咧好驚啊，唔知會唔會真係玩完識飛嘅咧？好驚㗎！驚！我而家咧就玩第一行，我 request 嘅，好開心啊！老公同我坐第一行，我而家去玩啦。我仲要坐中間。好驚㗎！我哋而家就玩天幕飛行，輪到我哋啦。咁咧，我哋就而家去咧 Level 1啦，跟住咧過對面擺低啲嘢就去飛行啦。Number 1。驚㗎！好驚㗎！我哋一定玩得好開心嘅，翻嚟就話俾你聽好唔好玩。嚟影到呢個新加坡咧嘅環球影城嘅標誌啦，咁樣咧就出年見，明年見，弟後年見。媽咪你玩得開唔開心啊？好開心，好開心。咁老公咧？好開心啊！我又可以講翻佢嗰句嘢啦。呢度嘅環球影城嘅標誌啊，出年見。媽咪生日 trip 咧，去一個新加坡之類嘅環球影城啦。媽咪咧係一個係打破咗佢自己嘅，咁咧佢係玩咗好幾個圈嘅。
好犀利嘅，同埋咧佢咧就 visit 咗一個新開嘅香蕉人啦。咁媽咪係咪好開心啊？好開心啊！好開心啊！真係耶！咁我哋聽日出發去邊度啊？聽日去馬來西亞嘅新山。好啦，咁聽日再見，拜拜拜。